我哋咧就要快啲上台啦，我哋要快啲帶啲觀眾咧入我哋個 rabbit hole 度啊！唔好催我啦，再行快啲頂帽就甩㗎啦，唔靚㗎啦。哎呀，你行快啲啦！你知唔知我哋啲 rabbit 咧就最注重時間㗎啦？如果遲咗到影響我哋嘅明星就唔好啦。你睇下個鐘仔，剩翻10秒，9、8。停，唔好再倒數啦！你倒數覺得我好緊張。不如我哋自我介紹下先啦。好啊！歡迎嚟到 Wonderland 嘅入口，我哋就係你哋今日嘅導遊，我係 Miss Rabbit Joyce。不招，大聲啲！我係你哋嘅導遊 Mr. Rabbit 8號。Cute。咁咧，今日咧我哋就係未講，我哋就係拜超。係啦，咁今日咧就好開心啦，有咁多個貴賓咧就嚟到參與我哋呢個豪華仙境旅遊團。係啦，咁我就好期待咧，俾大家咧體驗好多好好玩嘅東西嘅。咁咧跳入個 rabbit hole 入邊咧，入邊有好多唔同嘅地方同埋房間，去俾大家體驗下人生嘅美妙嘅。嗱，咁講多就無謂啦，我哋快啲帶佢入窿啦！等陣先，你見唔見到好多人喺呢度？你叫我 balcony 嘅朋友啊？ balcony 有冇朋友？有人嘅，有人嘅。下面咧，你有冇朋友？原來咁多人嘅喎，咁多人可唔可以塞得入我哋個 rabbit hole 度㗎？我覺得 maybe our rabbit hole is really big. A rabbit's big hole. Let's get into the hole.